大家好啊，好耐冇見啊！呢段時間呢，我穿越咗去秦國做秦始皇啊。咁今次翻嚟現代呢，主要目的呢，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係點樣去挑選 Jellycat 台嘅。咁 Jellycat 台嘅 setting 呢，變化係非常之快嘅，所以呢條影片出街嗰陣呢，好多台呢應該已經唔喺度噶啦。但係我揀台嘅標準呢，依然都係一樣嘅。好似畫面呢一台呢，佢喺紅廣嘅。咁我簡單講下我睇中佢嘅地方啦。最重要嘅一點呢，係佢嘅護擋斜度唔係好高。咁另外啦，佢貨量都多嘅，而且佢隻爪呢，有一部分呢依然都喺洞口上面嘅。咁呢幾個部分呢，係我揀台嘅基本條件嚟嘅，然後先至會入錢睇佢真正嘅台性。咁你會見到佢呢底停好耐嘅，到佢起嗰陣先會收爪嘅。好，依家正槍有機會，試下拉後邊擋一擋位先。OK， 稍微填滿咗少少，試下平啦。反而撈到牛油果出貨啊！咁槍位已經冇晒啦，咁我哋就等下一日啦。好啦，嚟到第二日啦。咁你見佢護擋嘅空位呢係好大嘅，所以我哋第一步呢，唔好急住出貨，想辦法將啲 Jellycat 向前帶先。呢個位試下可唔可以夾蛋糕，睇下佢有冇得直接沿住隻熊碌出嚟。差少少，俾個蠟燭頂住咗。咁睇嚟要老實啲拉貨揾機會啦。OK， 依家隻兔都向前倒啦。咁護擋呢，其實係斜台嚟嘅，你夾出去呢，你係要上斜先出到貨嘅。所以其中一個解決方法呢，就好似依家咁，我用隻兔同隻熊去填咗呢個坑位，咁啊相當於做咗個冇擋嘅平台俾自己啊。好，單爪壓咗隻狗落嚟，咁啱城堡都做咗個好嘅擋，咁就依家試下可唔可以拖隻狗出貨啦。夾膊好似難啲，呢個位置我哋試下夾膠片。OK， 成功抽咗出貨。咁夾膠片呢，如果佢摩擦力比較夠嘅話呢，佢會有啲異常情況，未必會攞丟返去嘅。好，咁依家冇咗隻呢，隻熊就一定要抽出嚟啦，俾隻兔補一補個位。終於抽到出嚟啦！隻兔補咗個位唔錯嘅，試下隻熊有冇得丟去一個近洞口啲嘅地方先。唔得，睇嚟要再拉滿啲。反卡咗下，但高翻嚟啦。咁4隻 Jellycat 呢，就容易啲補位出貨啦。喂，去邊啊？好，依家冷靜啲，我哋仲有3隻 Jellycat 喺洞口。OK， 依家再冷靜啲，我哋仲有2隻 Jellycat 喺洞口。OK， 認真啲，我哋夾走擋路嘅骷髏頭先。咁呢度犯咗個失誤啦，想夾膊個蛋糕，但其實係唔應該嘅。質地太軟啦，你夾膊係穩穩咁樣丟翻入去，倒不如你全包。試下拖翻個蛋糕落嚟先。入唔到蛋糕，反而城堡過咗嚟。佢質地比較硬，試下夾膊係點嘅先。城堡個底係會脫嘅，隻腳都有機會脫。夾去側面嗰個弧面先。可惜扣到個頂。
試下抽套補位先。隻套喺洞後邊啊，試下夾成嗰隻腳抽佢過嚟。哇！冇諗過直接飛脱出貨啊。OK， 2日3隻，下一台。畫面轉過嚟呢度呢係葵廣1樓嘅台。咁呢台睇中佢嘅原因呢，就係佢內雕唔勁嘅，同埋佢貨量都唔少嘅，所以呢，佢會比較容易啲拉滿個台面嘅。所以你打台之前呢，可以先構思一下嗰台嘅貨量同埋台性容唔容易俾你去拉滿個台面，然後仲有多餘嘅貨喺後面拉檔呢。用個揭子找唔得。OK， 依家拉滿咗個檔啦，試下抽揭子過嚟先。OK， 夠滿啦，依家可以開始揾機會啦。依家隻套做檔夾正槍嗰隻得唔得呢？哇！一隻脱，一隻補位出貨，一個5蚊出2隻 Jellycat 都算係一個成就啊！下一台，好，呢度都係葵廣嘅。偷偷地同大家講個秘密，我認為水泡青蛙呢係咁多 Jellycat 入邊最容易夾嘅。我以往夾過3隻，全部都係50-60蚊出嘅。咁就睇下今次有冇辦法出貨啦。咁你見佢本身就俾白龍壓住咗嘅。所以一抽出嚟睇下補位補成點先，咁夾佢呢，記住扣水泡就得啦。OK， 抽出嚟啦，呢一台扣水泡都係下放嘅，咁我覺得應該出到啦。呢個高度可以撩。喂，做乜跌返個窿度啊？抽返佢出嚟，周隻白龍過嚟填咗個空位，咁佢就墊唔返落去啦。OK， 依家可以扣水泡左邊，拉佢出啲。呢個位置走唔甩啦，翻佢出嚟。11爪搞掂咗，可以叫我水泡青蛙殺手啦。好，我哋又翻返嚟紅廣2樓啦。呢一台有百年難得一遇嘅台性啊，夾膊係會脫爪嘅，咁我梗係唔會放過佢啦。不過呢，標準機上面呢，放小型 Jellycat 呢，體型太細啦。所以我會嘗試由背景開始整個斜波俾自己先。OK， 大致上係咁啦。咁依家嘗試夾啲嘢過嚟洞口附近。馬騮呢個頭就係槍位啦。夾深咗，但係你見到佢都有脱嘅。隻羊好似可以抽出嚟喎。都係有脱爪嘅，再揾個機會先。
嘅機會脫咗上嚟洞口邊啊！哇！呢下咁薄，佢竟然同我做體操。哎呀！呢下扣到佢隻手，唔緊要，我哋再另一隻羊。夾面好似幾易斷，哇！差啲想同我碌返入去，好彩出到貨。有冇機會出埋另一隻羊呢？OK， 另一隻羊機會嚟啦！哇！直接飛咗去背景啊！或者可以試下抽水晶球。其實呢部機呢，本身有2隻水晶球嘅，錄片嘅前一日已經出咗隻㗎啦。佢係極度容易脫爪嘅。哇！冇諗過太陽神助攻彈咗佢過嚟，不過角度唔係咁好，要頭向頂先得。扣到側邊，掟返去啦。完美啊！直接脫咗上嚟。有冇得揾嘢填咗個窿去呢？哇！扣到隻水晶球添，不過佢個方向仲係好嘅，再次夾薄先。我諗大家應該都開始感受到佢夾薄係幾咁容易脫。OK， 成功飛脫出貨。成功入咗2隻，收工。咁就新一年新開始啦。咁今年呢，我會嘗試下分享更加多唔同方面嘅嘢啦。例如真係好好咁挖掘唔同地方嘅打台好去處啦，一啲實測嘅挑戰啦，同大家比較下唔同地方嘅積分場啦。另外一啲日式機嘅技巧啦，當然仲有關於我嘅經驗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嘅回歸啊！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